It's your boy Wingman. 3, 2, 1, let's go! What's up, your boy my Wingman time back for get for video，耶！好啦，嗱，今日嘅片段咧就係短劇嘅時候啦。嗱，今日嘅片段咧就係多 Work I Piece 嘅遊戲啦。今日嘅 Work I Piece 嘅遊戲咧就係拍一個短劇。原因點解拍個短劇係因為我都想拍一個我哋嘅旅程嘅片段，而且今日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將呢個新嘅 Work I Piece 咧當搭飛機當搭到去舊嘅 Work I Piece 就係咁解啦。所以今日嘅片段咧就係我哋就係搭飛機過去2010年嗰個以前嘅未來嘅 Work I Piece， 當係第二個國家啦，都係因為呢個係我哋原本嘅地方嘛。我諗住就係當以前嗰個 Work I Piece 咧就係當係以前嘅，所以今日嘅片段就係短劇嘅時候啦。嗱，今日嘅短劇咧就係我哋由旅行嗰啲嘢嚟嘅。嗱，今日我有一個今日短劇咧，除咗我啦、Rocky 同阿 Seth 同阿 Samuel 同爸爸媽媽嗰啲，但係今日就係我哋選出咗兩個，一個係我啦，呢個就係 Rocky 啦。我行緊嗰個呢個就係 Rocky 啦。嗱，隔離嗰個就係我嚟嘅啦。呢個就係我噶啦，所以點解我整多一個帳號咧，當另一個我，呢個就係我哋原本嘅我嚟嘅。所以今日呢個就係，我就當 Rocky 係做呢個人，當我係做嗰個人就係另外一個人，就係呢個啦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名，就係我自己嘅英文名。我今日呢個就係當係另一個Rocky 啦，當係啊，因為我都想當另一個人，所以今日嘅片段就大致上咁多。所以呢個片段有啲好精彩嘅，所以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留言俾我，或者分享啲熟悉嘅朋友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就係大致上咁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準備開始未呢？準備開始未啊 Cyrus？ 準備好啊？好啊，咁我哋準備開始啦。好啦，我哋預備當係 Rocky 啦喺呢度。好啦，我返屋企先啦。3、2、1，好啦，我哋數3聲先。3、2、1，我哋即將開呢個短劇啦。請大家細心欣賞啦。好，拜拜。有啲計劃喎。我哋有一個計劃咧。咦，我哋揾一個計劃，我哋不如約阿 Cyrus 一齊玩啦。好啦，我而家打電話先。喂 Cyrus， 喂 Cyrus， 我哋有一個計劃一齊去玩啦。去玩啊？我都冇嘢做喎，咁我哋去邊度玩？嗱，今日嘅計劃咧，我哋本來係去一個地方噶嘛，去倒塔嗰啲噶嘛。但係因為我有一個計劃，我哋可以直接搭飛機去由 Work I Piece 嗰個機場嗰個地方搭到去另一個 Work I Piece 嘅舊式嘅地方。咁我想問下你，想唔想同我一齊去旅遊景點啊？話都幾好喎，咁我哋一齊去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我預你3點15分到我屋企啊，因為我見到你屋企喺我隔離啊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我哋去到再等啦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我哋去到再等啦。好嘅，拜拜。咁
咁都有得旅行啦，耶！咁我哋而家過去揾 Rocky 先。咦，隔離就係啦。好啦，你做埋啲嘢先。OK， 做完嘢啦。我哋而家就準備落去揾阿 Cyrus 啦。睇下 Cyrus 係咪喺屋企先？阿 Rocky 係咪喺屋企咧？邊位 ？Hello Cyrus。Hello Rocky， 請坐啊。哦，好啊。你休息一陣啦，因為我有嘢要做啊。好啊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哇，佢間屋企都幾大個，我嗰個都係大型一層大型屋嘅喎，但係佢嗰個莊園，哇，有錢喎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做埋啲嘢，我哋有計劃。嗱，我而家諗下先，冷靜啲先。好啦，我哋揾個計劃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地圖啦，我哋由呢個，我哋喺亞洲噶嘛，我哋搭到去歐洲嗰度先。好啦，我哋揾好嘅計劃啦。Cyrus， 我哋揾到個計劃啦。我哋而家執埋，你返屋企執埋啲嘢，我哋就預計3點3一，我哋到呢度等啦。OK， 冇問題。好，再見 Rocky， 再見 Cyrus。OK， 我哋執埋啲嘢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返去屋企執定啲嘢先。但係屋企都未買咁多嘢啦，最衰。有我屋企就都算唔錯，但係最衰啲嘢都未買啦。唔緊要，我哋儲多啲錢啦。我執有好多嘢做啊！唔緊要，我哋做埋呢啲嘢就完啦。好啦，做完啊，啱啱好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屋企先。依夜晚黑咯。哎呀，依家係7點幾啦，我哋大概9點幾到啦。咦，Cyrus咧？咁遲嘅？Cyrus， 你咁遲嘅，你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啱啱頭先做埋啲嘢啊，因為好多嘢做啊，所以我就趕唔切做得咁多。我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揾一架車，我哋揸架車去機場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好啦，咁我哋預備未？預備好啊。咁我哋攞架車先。咦？你變成咁嘅？唔單止我有呢個莊園嘅，因為我屋企有呢間呢，仲有多一間就係地下室。其實好辛苦儲出嚟嘅。哇！唔啊，見到你屋企咁富豪啦。其實我都雖然係富豪，但係我唔係算富豪嗰個種嚟嘅。其實我係好努力儲咁多錢嗰啲嘢嚟嘅。哦，好啊，咁我都欣賞你，都叫加油，希望另外一間佢儲到豪宅啦。好啦，我俾你睇下。哇，仲有埋呢個地下室，哇，呢個都好似原本嘅屋，哇，你有3間屋企喎，我淨一間咋？你介唔介意俾我過嚟你間屋企啊？哦，冇問題啊，一齊過嚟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到咗我屋企啦。係喎，你間屋企都比較大喎，但係都算大嘅，我都欣賞你，因為你都係儲咗呢初級嘅屋企，多謝你啊！好啦，我哋歡迎你入嚟啊！咦，你未買咁多嚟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啱啱頭先
係啊，啱啱頭先咧，本來我係買咁，我本來買下咧都係唔夠錢啊，所以先買住咁多先咯。哦，原來咁，咁我哋都欣賞，我 like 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唔使，我哋都係 friend 嚟噶嘛。係啊，好啦，我介紹埋俾你睇下我間房間。OK， 嗱呢間就係我房間。哇，都幾出色喎！你整得，多謝你啊！但係我唔算咁富豪嘅，我唔緊要，你叫俾心機做嘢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去我屋企嗰度揸架車去機場啦。好嘢！我哋準備好啦，好啦，Let's go！啊，記得要閂門啦，因為驚俾人入嚟啊！哎呀，sorry。OK， 唔該晒，唔使。OK，let's go， 好啊。OK。我哋揸一架車先，我哋轉返呢間屋企，我俾你睇下。哦，我俾你睇入邊啦，然後我哋就上車。哇，都唔錯喎，你整得。係啊，其實話咗啦，我都一樣同你一樣都唔係好算富豪嗰啲嘅，但係咧，我哋都係用心去做就得㗎啦。話都幾好喎，我都受做你嘅朋友。我叫 Cyrus， 你叫邊個啊？咦，你都唔記得咗我？講下笑啫。好啦，我就係叫我係叫 Rocky， 講錯咗，唔好意思。我唔緊要，我哋都係朋友嚟㗎嘛。好啦，我哋準備上車啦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上架車先。哇，你有4人車喎，係啊，因為我都係好俾心機儲出嚟嘅。好啊，咁你介唔介意我坐你隔離啊？唔介意，我哋都係朋友嚟啊嘛。好啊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坐穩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機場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 check in 先啦。打好架車先。好，搞掂 ，Let's go。好 ，Let's go。好，我哋 check in 先，我哋試下喺Cathay Pacific 啦。好啊，我哋搭Cathay Pacific 嗰架航班啦。好啊，我哋 Let's go 啦。好啦，我哋 Let's go check in 啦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 check 完 in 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去過關。好啊。但係小心啲喎，因為呢個過關呢唔好太過嘈，同埋有一個規矩，唔好太過嘈，同埋唔好太過做錯事或者做埋啲奇怪嘅樣就得㗎啦。因為有啲保安會觀察你係咪真正好定係壞先會俾你離開呢個地方。好啊，冇問題，我會正經啲㗎啦。OK， 下一位，
哦，好啊，我啊，可以入嚟啊，唔該。好，下一位。好啊，入嚟啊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過完關咧，我哋而家準備上去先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安檢，睇有冇啲手續嘢先。冇啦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有冇啲手續嘢要 check 下先。啊，安全 ，let's go。啊耶，綠燈。好，跟住就出埋個手續啦。好，搞掂，冇錯安全㗎今日。係啊，因為呢排我哋啲安檢嗰啲人都比較嚴格，所以我哋都係要小心啲咯。係啊，都係啱嘅。好啦，我哋等閘口啦。好 ，let's go。噔噔噔，各位乘客，依家係9點35分登機嘅時候啦。我哋而家去嗰個 World Pizza Place 嘅2010年嘅嗰個未來地方，所以請乘客準時 check in， 多謝嘅合作。開始啦！好 ，let's go， 搭飛機啦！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出現 in 啦，登機完啦，好啦 ，let's go。咦，架飛機咁嘅？係啊 ，let's go。我哋一齊坐到去嗰個地方啦。大概幾耐啊？我哋要睇下先。我哋要搭到去5小時左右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準備去啦。好啊，坐穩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到咗邊度啊 ，Walkie？ 我哋而家到咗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啦，耶！我哋去一個另一個地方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落機，又攞翻啲行李先。好啦，我哋首先都係安檢先，跟住我哋擺埋個手續行李袋嗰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去。好啦，我哋過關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你好，請問你係邊位？係 Walkie， 嗰個係我朋友 Cyrus。你到咗嚟呢度？你咪到嚟呢度做咩？旅行咋？哦，好啊，咁我就吸引你嘅 passport 啦。Thank you， 我哋入去啦。我哋而家攞行李手續先，攞翻啲行李。好啦，我攞埋啦。好啦，出去啦 ，let's go， 我哋去另一個地方啦。好。耶！我哋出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2010年代嘅 World Pizza Place 啦。好啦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屋企。好啦，我哋一齊住啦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睇下呢度嘅屋企點先。哇，咁似我間屋企嘅。咦，係喎，即係好似有啲嘢擺咗喺度喎。哇，幾靚！床都有啦，back 咗啦，哇！咦，同呢個 back 咗都有喎。係喎，同我屋企咧，我屋企係大啲嘅，但係呢度有啲細喎，有啲奇怪啦。夜晚喎。好啦，我哋做嘢先啦，好啊，我哋今次試下去呢一個遊戲做
一個工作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夜晚黑了，我哋瞓覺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晚見啦。好啦，瞓你隔離啦。Good night，Good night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做嘢先。哦，好啊。好，上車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做嘢啦，睇下呢個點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大家今日我同阿Cyrus落到嚟呢一度嘅遊戲啦。哇！你睇呢個遊戲都比唔同我哋之前未來嗰啲地方咁似，又都幾似嘅，但係唔同咯有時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片段就講住咁多先啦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有興趣就留言俾我或者分享俾我啦。我希望你哋鍾意啦。好啦，咁祝你哋大家睇得愉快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片段就講到呢度啦。好啦，你今日就講住咁多先。好啦，Wingman out。好啦，拜拜。